本書個名雖然叫《5個月的夏天》，寫到呢度嗰陣時已經係9月尾，地下已經鋪滿紅葉。我好記得行架車播緊隻好應景嘅歌。9月22號舞會日，我同祖兒同阿恒講咗我要去高中同學會，所以唔知會玩到幾夜。Kimmy、阿恒、祖兒8點已經到咗舞會會場。祖兒同我講佢今晚着咗黑色晚裝。講翻我個 reunion 班舊朋友，真係好耐冇見啦，好似連傾偈嘅話題都窄晒。傾咗一陣近況，跟住大家部手機就陸續響。睇翻出席人數，畢業禮嗰陣原本有30人，往年聚會都有10幾人，今年呢得翻8個，我都冇咩點出聲。仲有就係 Winnie 冇嚟到，所以當阿恒打俾我問我玩成點，佢就跟住講：喂，阿峰，我呢邊好鬼嘈，祖兒叫我揸車接你過嚟，佢怕你又見到 Heidi 唔開心。其實我頭先已經問過你個朋友 Tony， 佢話你哋個聚會好鬼悶。阿恒好快就走過嚟接我，我一上佢架車，除咗聽到首 Try to Remember， 就係阿恒同首歌個氣氛完全唔夾嘅對話。阿峰，你唔使擔心埋晒呢啲小事，根本唔使驚冇飛，個 party 門口 show 學生證都可以買飛。我今日着得好求其，呢樣嘢仲簡單，我上次同 Allison 買嘢，買咗件外套，好似唔係好啱着，而家喺車尾箱，你瘦過我咁多實啱，你着完俾翻我仲可以拎翻去退錢，今次抵到爛。Allison 係阿恒上次講佢新識嘅朋友，阿恒仲話今晚派對之後可能要揸車去揾佢，唔會飲酒，叫我幫佢飲晒佢啲酒，唔好嘥。呢度好難泊車，我買完飛，阿恒幫我拎咗酒券，門口個大隻佬 check 咗我哋身份證，阿恒就推開咗嗰道大黑門，踏入裏面不夜天，耳膜差啲俾啲重音樂震壞，阿恒講嘢我完全聽唔清楚，跟住阿恒佢帶咗我去祖兒地嗰邊靠牆嘅梳化，只見祖兒着住件露肩黑色晚裝，一隻手拎住酒杯坐喺梳化度，翹住腳，個樣好斯文咁同3位男士傾緊偈。因為之前未見過呢3個人，我估應該係啱啱識揾祖兒傾偈啫，我唔方便打擾睇嚟傾得好開心嘅祖兒，就同阿恒先去舞池跳翻轉，舞池度照喺身上嘅燈光有紅、藍、黃、綠，縱橫交錯住天花正中間嗰粒銀色嘅細圓球，音樂就好似打喺塊面，個胸同手手腳腳咁。我已經有成1年冇跳舞，跟住個節拍亂咁揈，煙霧瀰漫，舞池裏面其他人逼逼夾夾磨磨擦擦，身上好快就出晒汗。喺舞池度我撞到唔少大學嘅朋友，俾1個月嚟嘅功課壓住嘅心情都釋放咗出嚟。跳唔夠2首歌我已經頂唔順，跟住行翻去靠牆嘅梳化度。呢個時候祖兒身邊嗰3個男人已經唔見晒。祖兒見到我就讓咗梳化少少位俾我，挨近我身邊。我聞到祖兒啲香水味，耳仔感覺到祖兒嘅嘴唇。你點啊？舊生會咁快就完噶？我都挨過祖兒耳仔邊，將所有嘢話咗俾佢知。祖兒聽完，用手揸住我塊面，四目交投，好似喺度確定我有冇講大話。正確嚟講，佢想確定我有冇唔開心。然後佢再用佢個嘴黐住我隻耳，我耳仔感覺到祖兒嘴中嘅濕暖。你見唔見到啊？頭先同我傾偈嗰個人就係 Ken 嚟噶。聽到祖兒咁講，我喺度諗祖兒頭先講個 Ken， 因為頭先有3個人，同埋呢度光線暗啲，加上我近視，我都冇確定邊個係 Ken。於是我開應祖兒，佢睇落都幾靚仔。佢靚唔靚仔關我咩事？祖兒講嘢嗰陣，我見到阿恒同 Kimmy 企咗喺我同祖兒前面，我可能掛住同祖兒傾偈，連佢哋偷偷地走咗出去都唔知。祖兒見到 Kimmy 甜甜一笑，跟住彈咗起身，一手拉住我，一手拉住 Kimmy， 拖住我哋去酒吧嗰邊，問我想飲咩啊？阿峰都唔知飲咩好，你同 Kimmy 話事啦。同我一樣啦。祖兒笑咗一笑，然後同酒保要咗6細杯透明嘅酒，每杯酒上面插住一支飲管，個樣好似細個嗰陣飲嘅汽水咁。翻到梳化之後，祖兒首先將台上面剩低個杯酒一啖飲晒，跟住笑住望住我，指一指佢面前新拎嚟嘅酒，示意我飲。祖兒拎起一杯，用飲筒慢慢吸咗少少，然後將呢杯酒遞過嚟俾我。飲啲啦，其實都唔難飲。於是我接過祖兒嗰杯，同阿恒同 Kimmy 講咗聲飲杯，阿恒做咗個 OK 手勢，表示多謝同明白。我飲咗細啖酒，入口覺得有少少苦，落到喉嚨就感覺到辣辣地又帶啲涼。我同祖兒每人一啖，好快就飲晒杯入面嘅酒。當我同祖兒你嚟我往，祖兒飲完半杯就交俾我， Kimmy 好似比祖兒飲得仲要多，都數唔清佢飲咗幾多。喺場嘅只係剩低阿恒一滴酒都冇掂，舞會之後仲要揸車。咁樣我來回舞池同梳化好多次，祖兒塊面一次紅過一次，眼白仲有啲紅絲。佢將個頭壓落我膊頭度，我同阿恒都估佢有少少醉醉地。祖兒只係喺我膊頭上瞓咗一陣，佢突然醉眼對 Kimmy 講：可唔可以幫我買包煙啊？攞咗祖兒啲錢，阿恒陪 Kimmy 2個出咗去買煙。
祖兒可能發現我呆地望住阿恒同 Kimi， 沙沙聲同我講：阿峰啊，我淨係食一支得唔得？挨住我膊頭，唔知幾時，祖兒偷偷地喊咗我膊頭上邊嗰陣暖，原來係佢啲眼淚。阿峰，我係咪好蠢？好蠢啊！個個都俾人接走晒，個個都開心，就得返我冇人理，個個都唔睬我，你都唔睬我。祖兒一路講，個身喐下喐下，喊得仲犀利。我將隻手搭住祖兒右邊膊頭攬住佢，另一隻手緊緊揸住佢左手，同佢講：我係唔會唔理你噶，我會喺你身邊。祖兒將個頭由我膊頭度抬起，眼淚就好似唔受佢控制咁由眼角流出，滑落鼻梁，然後去到俾酒精吸紅咗嘅面珠度。祖兒雙眼望住我，但俾我嘅感覺係好似睇穿咗我，望到唔知去咗邊度。我拎過張紙，由佢眼角開始輕輕咁抹，就好似抹緊全世界最精緻嘅人面雕刻咁。祖兒塊面擰去一邊，避開咗過嚟嗰張紙巾，跟住佢將隻手搭住我隻手。嗰一刻時間停住，我醉喺自己嗰個小世界入面，個嘴入面淨係得返酒嘅氣味、清靈嘅味同眼淚嘅鹹味。第20節完。 Remember the kind of September when you were a tender and callow fellow.